我未認識佢，我歡迎你先。點稱呼你？阿黃生，阿黃師傅喎。你好。嗱，放鬆，亦都我都係成隻手放鬆。哇！我唔係嗱，我即係呢個咧，我係咁以，即係有少少係落。OK， 都紅紅地冇問題。OK， 嚇，感覺點啊？感覺到我震一下，打一打。有冇刺傷？有啲刺痛嘅。唔係你望住 camera 嗰啲。即係唔係做會㗎？有啲刺痛嘅感覺，好似你針咁樣成扎咁樣。喂，不如阿醫生嚟試試啊！阿醫生，我好尊重阿醫生㗎。醫生咧，亦都係我哋武林前輩高手嚟嘅。因為我哋武術聯會嘅周偉。係周偉，阿醫生，係。咪因為醫生咧，佢亦都第一醫生係一定唔會講大話。係。嚇，佢都會好講嘅真實。嗱，我俾你試一試個感覺，好唔好啊，醫生？有。嗰個感覺點樣？我本身係練長。哦，本身係練長，即係冇乜感覺。我8歲已經係下長，但係我可以話呢個功力非常之厚。喂，多謝你。嗱，佢而家擺呢個架式，呢個 position。因為我而家叫佢擺咧，佢可能咧就係少少咧就冇咁兇狠咧。咁如果即係你一個係唔識嘅。唔識佢嘅時候，係大家係即係已經係 ready 要打嗰種嘅咧，佢嗰個勢係咪又狼又狂又野性咁樣係咪？我擺個勢if we are stranger fighting you are very strong power and then maybe strong face looks like look 即係如果佢係黑黑地嘅就好似即係佢希望佢唔識聽啦，好似非洲豹咁樣啊！冇，即係話你靚仔，you are handsome 嚇。咁如果佢即係擺一個咁樣嘅款，咁你點樣去招架佢？即係呢個問題。嗱，其實一樣嘢我都係啦。你裝備好自己，有一定嘅你自己嘅技術嘅能力上咧，你呢啲嘅 position 咧係唔需要嘅。我頭先我都有表達，就係話我好放鬆。我好放鬆嘅時候，當佢一擺架嘅時候咧，呢啲跑呢啲就要入啦。咁呢啲後話再變化係好輕易係咪？你唔需要話佢 position， 我有 position。唯有一樣嘢咧，你遲啲咧參加武術聯會嘅散打賽咧，就個咧就係要擺呢個姿勢啦。I said 散打 competition usually the fighting position and if high can this low lead the position 明唔明啊 ？OK thank you 麥太。麥太又傾唔掂啊，手震嘅喎。後頂啊！係啊，手揸住高攞高步。唔係你食落喺度，因為佢咁樣食力，你揸住佢兩隻手揸住，係。你咁樣先至你自己食力。係好想。唔係你揸實係啦。我保住。嗱，我做之前我講就係話小朋友唔好學啦。咁另外咧，我一陣間咧，我會將留心，我會將兩隻腳咧係掂起嘅，係成個人咧係承受咗落去嘅。你可以埋嚟感受下，係啦。而家兩手揸住兩隻手。嚇？冇得啦！你揸住唔係你唔好對出嚟，如果咁樣咧會散開。你弓步，頂實你咯喎。係頂實，係揸實。你兩隻手揸住，兩隻手揸住，係。好。關生你好。好嘢！
嗱，佢少少一個warm up先啊。標作、雙柄獎、照鏡，呢啲都係鋼獎嚟。炮手，盤條咧就係相等於咧就係嗰個個殼嘅勢嚟嘅。呢套卷咧就叫做咧就係特加12卷。燒大架嘅，搭佢呢啲人炮手啦，雙鋼獎，好多謝。頭先大隊都係就住嚟打嘅，唔緊要啦原來佢表演咧呢個咧就係北少林嘅第8路。你睇下佢嗰啲水法。就住個套數同佢哋就住，喺旋風女、仙女散花、鋼獎、義氣女、掃堂女、飛身擺盤。窩口數、地飛山、義氣腿，咁呢啲都係北少林常見嘅腿法，連環嘅腿法，呢啲假打、天生假打。頭先我講嘅日字出嚟，十字腿咧，呢啲都係常用嘅腿法嚟嘅。旋風腿咧就係常用，拉弓射箭啦。呢個就係少林嘅打虎勢，係北少林嘅特色。